好，今日維修呢一部係抽濕機嚟嘅，呢個係30 MJE80DX Made in Japan。咁呢台機個故障問題就係開機唔着機，乜都冇反應。咁我已經將個主板拆咗出嚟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主板。咁開始以為係呢兩個部分，將啲膠全部劏晒，但係發覺都係冇問題。咁經過我反覆不停係咁每一個部件都係咁樣去度嘅，攞嘢度。咁度到最後嘅話咧，發覺佢係呢個部分出咗問題。呢個嘅話啦，有人叫佢爆醬仔，有人叫佢色環電阻，呢個就係叫電阻。所以啦，睇翻住幾多次下，冇反應。所以今日呢部機嗰個問題所在就係呢一度。咁呢一個其實我哋就係等於呢一個。咁呢兩個之間嘅話咧，亦都有唔同。點解咧？佢係有1、2、3、4、4環嘅。咁我哋呢個1、2、3、4、5係5環嘅。咁記唔記得以前老師教過黑棕紅橙黃綠藍紫灰白金銀橙嘅色咗？咁再咁計線嘅話咧，佢係紅黑棕銀。紅黑棕紅就係200，偏差5%。講我哋就唔用呢種啦，因為呢水泥電阻。講我哋而家改成呢個五環嘅色環電阻去代替咗佢，轉頭再試翻機。咁雖然我哋環數係5環，但係我哋嘅阻值係相等嘅。都係200歐。